到第7題啦，咁而家我哋有一個 B matrix 就叫做係4301，咁另外有一個 n 咧係一個正整數啦。咁啊，定義 A 係一個叫做 B 減 I 嘅矩陣，咁啊 part A 要大家揾翻個 A 嘅3次出嚟。咁我哋可以諗翻成為 A 咧就叫做係 B 減 I 啊嘛。咁即係呢個嘅4301再減翻1001，咁所以你會得到咧就係3300。咁所以 A 嘅2次咧就叫做係3300乘呢一個嘅3300啦。咁所以你會得到咧就會係9啦、9啦、0啦、0嘅。咁所以 A 嘅3次咧就係 A 嘅2次再乘 A， 咁即係9900、3300。咁所以你會得到咧就會係27啦。跟住咧就係27啦，跟住就00啦。咁呢個就係 part A1 嘅答案。咁上面做埋 part A2 咯喎，咁佢要你揾 A 嘅 n 次啊嘛。咁你明顯望到咧就係應該呢個 entry 咧就同緊你個 A 嘅次方係有關係啦。咁所以咧其實就只係將個3嘅次方 multiply 翻上嚟嘅啫。咁所以就會係3嘅 n 次、3嘅 n 次、00咁樣啦。咁啊成功做到 A part。